好，喂阿朗，我哋今日係呢個第6集啊，如果我冇記錯嘅話。第6集㗎啦，已經。係啊，已 OK，經係第6集㗎啦。咁今日我哋想講嘅 topic 係關於就係其實一路以嚟呢1-2年都熱議緊嘅呢個 Gen Z 整頓職場。係都好 common 㗎啦，成日都見啲 social media 都出現呢啲標題爭論啊。係啦，咁係啊，點解想講 Gen Z 咧？因為咧我覺得大家對於新世代咧嘅做嘢手法係好大元氣嘅。因為點解咧？即係譬如你無論係上到唔同嘅討論區啊，或者係thread 啊，最多人中意討論嘅嘢啊，其實都會不停咁樣喺度探討。喂，哇！啲 Gen Z 整頓職場喎，今日又大開眼界啊，又發生咗啲乜嘢事啊，咁樣啊，哇！覺得好離譜啊！點話哇？佢哋識唔識做人啊？好多啲咁嘅故事出現嘅。咁所以我又想同大家探討下，究竟係真係 Gen Z 即係佢哋嘅成長或者轉變，去俾公司或者80-90後嘅我哋呢啲同輩啊，或者我哋嘅前輩啊，帶嚟好大嘅衝擊啊？定一話係其實有啲咩我哋係忽略咗，或者我哋唔知，同埋個事實係咪真係咁呢？咁就想同大家探討下，同埋睇下有咩得着咁樣。係，因為我哋始終呢一個 channel 啦，即係想講嘅嘢就想講多啲我哋而家呢個 generation 嘅，咁同埋我哋呢個 generation 有啲咩特別啲啊？大家 share 下，分享下啲男人嘢，或者咁都有時分享下女人嘢嘅。冇錯。咁但係咁試下講下另一個 generation，試下可以跳遠啲喺 Gen Z 度睇翻，Gen Z 有啲咩問題啊？或者可能喺 Gen Z 身上都學到啲嘢咁樣嘅。冇錯。你好似有啲故事可以。但係一開波咧，就必須咧都要講下究竟喺網上面嘅人嘅視覺對於 Gen Z 究竟有幾咁震撼，都要同大家分享一下先嘅。即係我相信大家都睇唔少。咁但係咧，而家就可能讀幾篇俾大家聽下，究竟係啲咩嚟嘅先啦。咁有啲比較上特別嘅，咁我先講一篇先。呢篇咧，我睇落去咧，我係覺得。我先唔講個人觀感，我先讀咗俾大家聽先。係好啊。OK，公司個00後同事好鉗。公司最近咧就請咗個00後新仔阿 Jo， 咁啊化名嚟嘅，年紀細啊，但鉗到一個點，每日都帶俾我新嘅衝擊。朝早9點返工啦，佢9點半先姍姍來遲，仲要拎住杯50蚊手沖咖啡咧，就話生活要有儀式感。問佢點解遲到，佢理直氣壯咁話：搭地鐵太多人啦，我寧願等少啲人先上車。我哋開會，老細問有冇問題，全場靜晒。點知阿 Jo 舉手，其實呢個 plan 係唔 work 嘅，搞呢啲不如俾我早啲準時收工走。老細一聽到咧，面都黑埋，我哋個心一涼啊！但阿 Jo 完全冇感覺，仲覺得自己好有吉事。公司有 deadline，大家都 OT 趕收工。佢6點鐘咧準時就 pack 嘢走，仲好理直氣壯。人生唔係得返工㗎 ，work-life balance 好重要。仲要笑住問我：你 OT 有錢加嘅咩？冇錯，係冇錢加，但你笑得好戇居。阿 Jo 經常話：我哋呢一代咧唔係唔肯做嘢，只係唔肯俾人剝削。然後咧又問我點解仲會甘心 OT， 仲教我點至醒，仲教我點至醒咁做嘢。點解我打工仲要俾00後教做人？不過老實講，有時候幾羨慕佢哋呢一種無懼一切嘅態度。喂，咁一聽完先唔講，即係先唔即刻追落個 Gen Z 度先啦。係。咁你啊 Burger 哥係老細嚟噶嘛？係。有個咁嘅下屬，你有咩睇法咧？對於你呢個90後老細嚟講，其實首先一樣嘢啦，都會幾頭痕嘅。咁我自己個人覺得啦，第一樣嘢先，返工咧真係設咗一個時間咧，係俾大家去比較有規矩咁樣去 manage 返工嘅狀況，同埋控制做嘢嘅時間。咁因為你始終我如果朝9晚5啦，咁我哋大家都想將啲 workload 擺晒喺呢一段時間入邊。咁如果你話你已經遲咗半個鐘啦，其實你已經少咗半個鐘去做嘢噶咯喎。咁你少咗半個鐘做嘢，其實你有冇機會會拖慢咗公司嘅進度咧？呢個會比較上係考量嘅一個環節嚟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其他嘅問題，可能佢話唔想俾唔合理嘅情況底下去乜剝削啊，或者 work-life balance 啊，或者個 plan work 唔 work 啊。咁其實我覺得呢一切係，如果假設佢係好有意見，或者佢知道你知道唔 work 喎，咁你有冇啲更好嘅嘢提出先，而唔係話你準唔準時收工先，係咪先？咁或者可能你平時做嘢嘅表現都好好嘅，
咁其實又真係唔使特別 OT 嘅喎，即係就算我呢一代人嚟講，我覺得你完成到手頭上嘅工作 O 唔 OT 做咩？做樣俾我睇咩？你繼續坐喺度，你都做唔到啲新嘢俾我睇，你坐喺度把鬼咩？係咪先？我寧願你早少少收工，跟住熄晒公司啲嘢，幫我慳電好過啦。即係我自己反而會咁諗嘅。係。咁所以我又唔係話大感受，但係識唔識做人又係另一樣嘢啦。識唔識做人我又會諗，係咪事必要識做人咧？我有時諗一樣嘢，係啦。因為其實都好多嘢好討論啊，即係呢一個 post 佢講啊 Joe 做嘅嘢，即係例如準唔準時翻工，因為而家好多新型公司即係佢未必咁，即係特別而家新世代啦，未必好講話要準時噶嘛，即係你只要喺呢個時間內做晒啲嘢，咁其實更加有效率，而你又真係可以做晒你本身要做嘅 target，又可以做到 work-life balance， 即係令你可以縮短個工作時間，但係喺嗰個你又可以做到 fulfill 到老細要你做嘅，其實係雙贏，都係一件好事。同埋而家好多公司都鼓吹緊噶嘛，但係就呢個可能之後有機會再討論咯，即係傾下你做老細即係準時嗰樣嘢你意思？係啊，咁當然啦，你話準唔準時，因為你 set 咗個時間嘛，你就係嗰個時間翻嚟。但係而家好似話好多外國嘅公司啊，即係又會話好多我哋可以揀喺屋企做，只要你做到，即係特別而家好多嘢都係網上嘅工作，其實你嗱好老實，我聽到阿蘇，我有冇打斷咗你？冇啊，但係我睇下呢啲嘢使唔使下次先講啫，即係有機會再開一集講。我都係，但係我講少少啲咁多啫。我真係覺得咧，呢啲係唔同工種嘅問題。你話準唔準時？其實準時都可以開一集講嘅。真係我覺得準時都可以一集講，真係有排講啊，講唔少。因為我覺得唔同嘅工種，你始終你話可能喺屋企網上面做嘢或者 work from home 啦，其實嗰啲真係唔使見面嘅工咧，我理得你準唔準時，你交到俾我得㗎啦。即係除非我真係有個會要開完，我有啲嘢要決定，下個禮拜即係下晝就要決定，咁梗係要準時開啦。咁但係呢啲嘢就係譬如我而家出對箍去拍嘢嘅，如果平時我都知道你係唔準時唔到嘅，我又點能夠確保我有一壇好重要嘅嘢嘅時候交俾你喺你手上，我會安心咧。你明唔明啊？即係我交俾你手上，我呢個鐘數要拍嘅，要準時出席，要預備好晒啲嘢。你平時已經瘋狂遲到咯，唔通你嗰日你可以確保到話到俾我聽，你係唔會遲到？咁我就會好擔心我用唔用得着你咯。喺呢啲咁嘅 moment，咁所以我就覺得呢樣嘢係冇得去到為佢做任何辯護。係，所以都係真係 depends on 工種嘅，即係好似聽最近有一個好大嘅台啊嘛，網台佢哋啲員工好似都係。即係啲時間翻工上，即係話完結咗嘅嗰個網係啦，都有啲爭執噶嘛。咁但係嗰啲就有機會再講咯，因為始終都係而家因為好多新型工種啊，同好多嘢都已經網絡化咧。又真係有啲工種係唔需要即係 show up 出嚟就做嘅。但係你話拍攝咁冇啦，你一定要有揸機啊，喺現場。咁呢個另計，不過呢個可以再之後有機會開一集再傾下，都多嘢講。即係好似你話遲到早退都可以開一集噶嘛。同埋我覺得都。即係關乎個人嘅自律性，不過呢個可以再講。係嗱，跟住下一個故仔啦，下一個故仔就係嗱，我哋先講晒啲故仔，再問你親身經歷，再問我親身經歷。嗱，00後整頓職場，嗱今日聽到隔離 team 個阿 head 咧鬧個00後新同事，咁人工咧佢就19,000蚊，做啲嘢咧錯漏百出，即係勁多，即係打篇嘢可能打個 file 俾佢，勁多錯別字啊，個00後就答佢：你出幾多糧俾我，咪做幾多嘢咯。點計啊嗰份？咁其實到底要出幾多錢先會令到佢冇錯別字？佢就喺度諗。咁呢個係裏邊寫嘅。呢個係佢裏邊寫嘅。係繼續啊。係啦，咁完㗎啦。完㗎啦，佢就係咁樣講嘅，就係。喂，我都好奇佢點樣計19,000蚊可以錯嘅？好似佢係咪計住即係咯？佢有19,000個 quota 去錯啊？係咯，我真係唔明喎，真係。唔係，不過我覺得呢度入邊咧，可能有好多潛台詞喺入邊嘅。究竟個 team head 去同佢釐清呢啲事嘅時候，又或者究竟佢係第幾次出現呢個問題，出現呢啲情況咧？係咪先？你喺佢第一次出現嘅時候，係咪就已經用一個好嚴厲，或者用一個完全係屌臭嘅老味嘅狀態嘅態度去同佢去到講呢件事咧？因為你需要知道嘅係我覺得 Gen Z 咧係好顧及自己嘅感受嘅。嗱，一陣會同大家慢慢數佢哋嘅特點啦，即係唔係數，即係分享我哋睇到佢哋嘅特點，分析啦，係啦。咁咧即係你如果喺一個完全唔係溝通嘅狀態或者態度底下同佢哋去傾
而係瘋狂譴責嘅話，佢哋唔會聽任何嘢。係，即係有啲唔似我哋舊時，即係我哋以前細個出嚟做嘢就係咁俾人鬧啊嘛，即係即係可能都唔開心嘅，但係又唔會話即刻反擊噶嘛。同埋我哋會諗係我唔想下次再俾你嚼。所以我會特登睇下諗下自己點樣做好啲。係啦，即係會反咁我又唔係話會反省嘅，但都有。只不過佢哋可能一嘢爆埋嚟，佢哋就會你係咪即係佢會即刻嗰個反抗力好高啫？係啦。咁同埋我覺得某程度我都要為辯護一下嘅，幫佢哋，因為好多時咧，你而家都成日見到一啲 Gen Z 嘅同事，或者你有啲身邊 Gen Z 嘅共事嘅人，你好快已經標籤咗佢做 Gen Z 嘅，係，即係當你一有呢個有呢個標籤之後咧，佢好似唔係第一次做錯，但係你就會將其他 Gen Z 嘅罪過抌埋落佢身上，一次過爆佢咁樣，咁都係令到呢件事更加反抗力更加高。所以佢呢句嘢話你出幾多糧，我做幾多嘢咧，其實唔係真係個計算嚟嘅，即係佢亦都唔會計到俾你究竟我要出幾多糧，我先會做啱晒啲嘢。因為你出幾多糧俾佢，其實佢而家個問題唔係出幾多糧，係你咁樣去嚼我覺得唔舒服，我咪求其揾句嘢得翻你咯。唔係同埋好似係啊，同埋好似你即係我哋開咪前有講啦，即係講咗究竟 Gen Z 而家有啲咩特點，佢哋都係比較好着重即係個人感受、情緒，同埋嗰種計算好多公司同埋私人嘅 balance 嘅嘢，即係所以你嗰個你出幾多糧，我咪做幾多嘢咯。即係其實佢係每樣嘢都同你計算住，就覺得一嚟好驚蝕底俾公司，二嚟就係我自己都係一個好重要嘅人喎，咁所以我嘅感受或者我要做幾多嘢，其實都應該要計算一下，咁就會分得好清清楚楚咯，兩邊。咁所以就應該喺個 contract 嗰度咧就寫到明咯，就係唔俾有錯別字咯。有 quota 咯，即係可能錯19,000就可以錯19次。唔得咯，唔俾咯，直頭我寫到明唔俾，咁咪清晰咯，係咪啊？你呢份糧咧就係包做嘢啦，同埋另外咧就係唔俾有錯別字咯。咁當我一發現你呢個問題，我就唔使鬧你啦，我就攞份 contract 出嚟。咦，原來你份人工係包咗呢個任務嘅喎，係唔俾有錯別字嘅喎。咁就唔該你做翻好佢啦。唔係，但係我好奇嘅，呢個題外話，即係其實而家係會唔會好？其實好難有錯別字嘅，因為好多嘢都 AI 啊嘛。其實而家呢個 generation 係你好識用網絡嘅工具㗎啦嘛。基本上錯別字啊、grammar 呢啲嘢啊，好難錯。咁所以我覺得，如果假設我係個 team head 上司嘅話，其實我即係可能唔係鬧啦，一開波你應該係同佢講，其實你可以用啲好好嘅工具啊，去令到下一次我哋大家都做得。係啊，即係你有個解決方法啦，已經咁。除非佢話我唔中意用呢啲嘢，我係傳統嘅 Gen Z 嚟，咁冇得講啊。好傳統我都。但係咯，你而家網絡嘅咁方便，你有一個方法解決噶嘛？即係好似呢一個問題咁樣，抌落一張一張，即刻冇晒錯別字啦。咁同埋我覺得而家係即係做上一代可能8、90再前啲，即係而家做阿 head 嗰啲咧。都係可能對於即係啱啱咁講係個耐性係少啊，同埋百屌成鋼噶嘛，佢哋都係。係慣咗呢個傳統，都係俾人哋屌落嚟噶嘛。係一嚟冇耐性，二嚟就即係不嬲都係屌開，即係可能佢哋唔係即係嗰種王道嘅感覺咯，即係咯強權啲咯。係啊，冇錯。咁就更加令到而家 Gen Z 比較即係佢哋唔係咁中意就即係俾你。即係屈服喺你強權嗰啲咧，就更加會反你咯。我都覺嗱，好啦，跟住咧，我哋又再下一個啦。下一個咧就比較係唔關做嘢事嘅。我覺得就係我懷疑緊打呢篇嘢嗰個人咧，本身係老細定係一個高管啦，即係高級嘅管理職員啦咁樣樣。咁佢咧就試完佢就係話，公司班00後係咪當正 office 係 co-working space？係啦，公共工作空間咁樣樣，跟住咧佢就話：我已經盡晒力去搞好團隊氣氛，team lunch 啊、happy hour 啊、聖誕 party 啊，樣樣做足，就係想大家做嘢開心啲、順暢啲。但自從公司請咗班00後之後呢，我發現我做嘅一切都好似冇用。每次搞活動呢，佢哋永遠係第一批用有嘢做藉口射波，就算俾面出席，都只係坐喺最角落嘅位置，戴住個耳機，對眼就從來冇離開過部電話，好似周圍嘅同事都係 PC 食完飯佢哋會準時起身一句夠鐘我走先，然後轉身就走，9秒9就消失。我真係唔明我哋係一個團隊，凝聚力唔使建立㗎。
如果連一齊食餐飯都唔肯，點樣有效合作？我唔係要你同我哋做朋友，但呢個係基本嘅職場互相尊重。呢種係內向，定係一種新世代嘅自私？佢哋強調 work-life balance， 但就將條界線劃到好似楚河漢界，放工後1秒都唔願意分俾個團隊。佢哋嘅個人空間大到可以吞噬團隊空間。大佬啊，你咁樣會影響到成 team 人嘅士氣㗎。你令到我哋呢班80後覺得自己好似小丑咁，努力去維係一種佢哋根本唔稀罕嘅關係。你哋唔係酷，你哋只係冇禮貌。聽完呢個呢，有幾點都好想討論下，即係例如嗰一樣而家即係我又唔係講話淨係 Gen Z，其實普遍大家都係咁，即係你會一有時間停咗。其實我以前初出嚟做嘢都係咁。唔係嗰樣攞住個手，我想講攞住個手機，然之後戴住耳塞呢，好似已經係好 common，即係你一放 break 或者係任何時間啦，就算可能而家做嘢。係比較做一啲關於 office 坐喺度嘅，你都會即係塞住自己喺度對住個 mon，即係喺度打，即係嗰樣嘢好封閉咗喺一個網絡世界入邊咁樣咧。即係嗰樣嘢，你覺得好，即係有咩問題好唔好咧？即係你作為一個唔好話老細啦，即係喺個地球生存嘅人啊。唔係我自己覺得係好可惜嘅，即係如果你撇除咗話關唔關 Gen Z 整住職場事咧，即係你個人淨係 into 喺個電話入邊而唔面向個世界，我覺得係好可惜咧。你會 miss 咗好多唔同嘅一啲精彩嘅瞬間咯。係我覺得係咯，即係好似我哋之前有一集咪講嘅話，喂，你去演唱會，你去睇個 show，淨係揸住部電話喺度影嘅，其實你冇感受周圍嘅氣氛啊，或者個現場啊，其實係一種好可惜嘅一個體驗嚟嘅，我自己覺得。同埋就算可能你唔係享受緊一啲娛樂啦，即係例如你喺而家喺地鐵，搭緊車嘅，咁啊你塞住晒隻耳，跟住又喺度睇住，咁個個都好似係一個好自我嘅空間。咁我又唔係話想侵犯人哋做啲咩，又或者影響人哋唔好有啲咩娛樂。我就覺得好似嗰個世界咧，大家都 block 咗喺一個好狹窄嘅空間裏邊咧，其實真係好少留意到，可能身邊有啲人發生咗啲事喎。咁當然唔係成日話有意外，即係側邊有個人可能整餐或者點樣，跟住又或者可能見到有啲人唔舒服喎咁樣。其實你身邊好多嘢都留意唔到，即係嗰個久而久之咧，你對即係講緊係你成個社會都個個人都好個人咁樣咧，就會關心唔到身邊嘅人，好冷漠，好有距離。係啊，跟住你久而久之嗰個變咗習慣咧，你都對隔離嗰一個都已經好唔熟悉嘅，即係你可能食飯。放 break 啦，食飯咁，我想有私人空間，咁我咪睇住條片，聽住嘢咁樣自己喺度睇。咁你同嗰個同事咁當然啦，你可以話我唔想同佢熟啦。咁但係你每日共事噶嘛，咁你都可以了解佢多啲。咁你自己工作上你都開心啲，或者你生活上個圈子都會擴大啲，即係你 explore 嘅嘢都會多啲咯。我自己感覺上。但係如果你每日都睇住個 mon，咁就係每日就喺度睇緊可能嗰個韓國巨星嗰個生活係點樣啊，或者啲韓國巨星去玩遊戲玩得開唔開心？一嚟就冇咗，又冇咗自己咯；二嚟就冇咗一個你同人 share 感受嘅時間。唔係我明啊，因為我先回應咗你其中一個 point 先啦，就係即係有啲人咧就會覺得嗱我要釐清翻樣嘢先。頭先我咪講嘅話，我初初出嚟做嘢都係咁樣嘅，但係我唔係講緊電話，因為其實嗰陣時電話都未去到有咁多嘢睇，咁所以啱啱出嚟做嘢都係咁嘅意思咧，係我都係比較節嘅，我都係唔係中意埋堆，唔係中意同人太多 connection。呢個係另一點，我想再討論。係啦，即係我以前係咁嘅，所以其實個電話其實都唔係好關我事嘅以前，係啦咁樣先。咁呢度咧想回應翻你其中一個 point 咧，就係話當其他啲同事究竟翻工係咪真係一個 NPC 咧咁樣咧？即係我自己做自己嘅嘢，咁樣同佢冇交流，但係其實交流方面咧，可能而家啲即係而家呢一代嘅人，可能翻工嘅時候會諗話：我做嘢咪做嘢咯，我做掂我手頭上個任務咪得咯，我使乜同你打交道咩啫？但係其實個問題係，當你翻喺嗰間公司嘅時候，係一個大家有交流嘅合作咧。如果你對於你個同事了解多啲咧，你知道佢做嘢嘅習性或者各樣嘢咧，其實都係有機會幫你喺個工作空間裏面提升工作效率嘅。因為你就係要知道佢嘅習性，可能佢幾時啊，佢究竟打呢份嘢或者做呢個 job 佢係會用幾多時間啊？
你就可以預備定咯，咁會令到你做嘢更加順暢。因為我覺得某程度上啦，呢一篇嘢咧，佢講嘅所有 point 咧就係話我好想搞好個 teamwork，我好想大家咧係會有種朋友啊 friend 嘅感覺啊，喺個公司先會做得開心啊。但係呢個咧係好一廂情願嘅。首先我覺得呢個就係想另一個討論嘅嘢，即係除咗啱啱我話戴耳機睇嘢嗰個封閉。你俾我講多個 term 先。好啊。佢咧打完之後咧，佢呢篇嘢係情緒勒索嚟嘅。係啦，即係除咗一廂情願之外，更加係情緒勒索。係啊，呢個就係想問你嗰個問題，因為你係老細啊嘛。我就想問嗱，因為講緊佢80後嗰個 head，佢就想同大家打好關係，佢搞好多嘢，想你一齊做。我就想問啦，你係一個老細啦，其實咁樣做係咪一定有益咧？咁同埋你80後，可能你個 generation 係咁樣。我唔係80後，即係我係90後。即係佢嗰個年代係咁樣打成一片啦，但係。你有冇你個人感受？你90後或者可能再之後 Gen Z，佢打成一片嘅方法唔係咁樣，即係你唔係逼我喺公司一齊喺度。係啊，我自己有私人空間，有自己私人時間。咪係咯，嗱，好似你啱啱咁樣講，我都想回應一下嘅。你就老細角度啦，就覺得大家掹低個耳機唔好睇啦，傾下偈咁樣，你可以有個知道大家個默契，令到大家個工作效率高啲。我就唔係用老細角度嘅，我就覺得都應該掹低耳機同擺低電話嘅，應該傾下偈。但係我就唔係覺得了解下佢，咁你一嚟你了解下佢嘅習性啊，有啲默契對工作嚟講係。即係令個工作效率好啲啦。我另外覺得就係、即係當好似啱啱講嘅 Gen Z 咧，佢好將公事同埋私事分開。其實你有陣時有啲位你分唔到㗎，即係你同個同事係你唔可以係朋友咩？即係你可以同個同事都係朋友。咁其實你嗰樣公事裏邊你混入咗公同私㗎嘛。咁我同佢做咗朋友，我做嘢又有多個朋友，即係可能又唔好話我將啲工作推俾佢啦。但有時見到喂。咖啡我下次我幫你買啊，喂呢次我買，喂有底喎，不如下次我買咗咁樣我哋咪我請你咁樣，下次又請翻我，跟住又可能喺公司整下嘢食，一齊 share 下咁樣，咁有多幾個朋友，其實嗰樣嘢我先唔講話會唔會提升到工作效率啦，甚至乎可能降低都唔出奇。但係你個人個 life 係咪應該咁樣去 balance，而唔係我翻到嚟公司身邊嘅都係同事。佢哋叫同事，唔可以係朋友，朋友就係朋友，同事就係同事，朋友唔可以係同事，同事唔可以係朋友，即係未必係咁樣切割㗎嘛，即係可能大家都可以做朋友喺公司環境裏邊，大家都係朋友，有工作上需要幫手，可以揾人幫手，而收工大家可以飲杯嘢，大家係 friend， 即係翻到嚟公司大家都係好朋友，咁樣個工作環境唔會更加開心，而唔係即係將佢分到咁開。嗱，我諗嗰樣嘢我就係講工作角度啦，你講嗰樣嘢就係公司環境氣氛啦。咁我覺得公司環境氣氛方面咧，即係如果係大家係屬於同輩、大家同事嘅話咧，其實我自己覺得係絕對冇問題嘅。但係第二樣嘢啦，我可能代入少少佢哋嘅角度去睇咧，我覺得係佢哋而家呢一個世代係冇咗一種嘢係諗係，我唔會喺度打一世工，我係會周圍走嘅，分分鐘我喺度可能做1-2個月，我覺得唔啱心水我就跳。我同你建立咗個關係，走嗰陣時又要唔捨得，大家又要有別離感覺。咁點解一開波我就唔要建立呢？比如一開波我就唔建立啦。咁到我走嗰陣時，我咪瀟灑啲咯。大家唔好認識咁深啦，咁樣樣。即係我覺得佢哋係會有呢種咁嘅感覺喺度。至於你話係咪 friend 啲好啲，friend 啲梗係好啲嘅。但係可能佢哋就係一種咁嘅，就聽得太多話，喂佢翻工好多嘢要別離啊，之後又咩啊點樣樣。即係我唔知啊，我覺得有一種咁嘅心態喺呢個世代傳播咯。首先我覺得係有冇需要計算到咁先，即係例如你讀中學，你唔會話我知道中學會讀完嘅，咁我同你都係唔好做朋友啦，因為中學讀完咧，我哋就唔係朋友，我哋都唔會咁又唔關事，咁又唔會咁樣，唔係咁你公司你話可能你長還長，短還短，你4年短唔短啊？係3年短唔短啊？即係你3年可以讀完一個初中嘅喎，咁我3年初中之後就高中，或者都可能唔會同班咧，咁我都係咪應該唔同你做朋友？其實如果你用個時間限制，我覺得都中學你都應該唔應該做朋友。所以 that's why 我哋咪係呢個年代嘅人咯。所以我同你咪就係呢個年代嘅人咯。我就覺得如果你話呢個係張氏邏輯，我就覺得個邏輯有少少奇怪啫。不過我想翻返去之前嘅問題就係嗱，你作為一個老細啦，你覺得即係啱啱呢一個人講嘅係 team building 啦，係咪啊？類似係 team building 嘅嘢啦。你覺得咧，你都多同張師共事，或者就算唔好話張師啦，我唔同張師共事呢一種咁樣嘅 team building 手法，你自己嘅睇法，你覺得點先？
其實我覺得係唔 work 嘅。即係我睇完佢呢個呢，其實以前就係咁嘅。以前我啱啱出嚟做嘢嘅時候，佢哋一直都係咁嘅。你話80後、70後全部都係咁嘅。即係佢哋個 bonding 好勁㗎。佢哋以前個 bonding，即係佢哋翻工就係朋友就係兄弟啦咁樣樣啦。咁啊放工就一齊喂啊，大家去埋堆啊咁樣樣啦。因為我以前都做過唔同嘅公司。咁但係其實我覺得而家即係新世代又好，各樣嘢又好咧 ，work-life balance 嗰個感覺更新太過得太多，即係大家都有呢種咁嘅性格或者風格，咁嘅時候呢，其實我覺得呢種感覺已經係唔 work。就算我自己啦，我可能我做咗呢間公司8年以嚟啦，我都會成日諗一啲方法係，我點樣可以唔打攪到大家嘅私人生活？因為其實返工，喂，邊個話一定係要好 friend 嘅啫？邊個話一定有機會 friend 得好緊要嘅 bonus 嚟㗎嘛？人哋有個人私人生活，你放咗工仲要捉佢去呢度去嗰度，你點知佢一定 OK 一定制先係咪先？所以我自己盡量如果搞 team building 啊或者各樣呢啲嘢嘅話咧，我係會 prefer 我要睇下個 schedule， 我哋跟緊啲咩 project， 做緊啲咩 job， 好忙嘅時候就盡量唔搞呢啲嘢，全力大家一齊去做。因為如果你話要搞 team building 係啊，大家等工作上有多啲效率啊，或者工作得更加融洽啊，你只需要做一件事，就係大家嘅 order 或者大家要做嘅所有嘅程序啊、效能啊，清清楚楚夠快手咧，大家做得好件事咧，自不然開心㗎啦。呢個第一樣嘢。咁所以如果當我 schedule 知道我有啲時間係空洞，唔需要做其他嘢嘅話咧，我反而係會用嗰啲返工嘅時間，我係一個老細啊嘛，用嗰啲返工嘅時間嚟做 team building，抽1-2粒鐘喺嗰啲時間出去食飯，又或者係去點樣去做啲咩，就唔係喺公餘嘅時間以外。如果真係咁啱係我哋，喂，可能做完晒啲嘢，喂，慶一慶功嗰晚，我出去請大家食飯，有冇時間問一問先？如果真係唔得嘅，唔緊要，我哋搞翻喺翻工嘅時間入邊去到進行呢件事，因為大家都要翻工㗎啦，大家都要翻嚟㗎啦，點都係咪先？咁我哋咪喺呢度做咯，咁啊唔使動用大家私人時間，大家先會樂意啲去到投入呢件事㗎嘛。我自己係咁樣諗嘅，我自己係咁樣做嘅。咁所以佢呢篇嘢呢，我覺得呢，你話邊個自私呢？你如果話佢哋唔願意投入喺你安排嘅入邊，佢哋自私，其實某程度上你自己都好自以為是。唔係，因為阿 head 通常好少諗自己自唔自私噶嘛，即係你作為一個阿 head，我叫你做就做噶啦嘛。咁你自唔自私啫？我叫你做就做啦，咁樣噶嘛。咁所以佢即係好似你話齋，佢一廂情願咯，就係佢想大家有 bonding，但係就用佢自己嘅方法令大家有 bonding。係啊。咁所以佢根本就冇顧及人哋。但係我又唔認同咯，所以我就係覺得係啊，真係咁咯。咁所以我覺得唔關事嘅。你要同即係你要同呢個性格態度嘅新一代去打好關係，你就應該係諗下點樣合理令個工作環境做嘢做得更順暢。如果當你呢啲嘢都做晒嘅時候，佢哋都係有啲古靈精怪嘢或者咩，咁你先至問心無愧地要諗方法點樣解決呢啲事。係啊，我覺得係咁咯。係啦。有冇其他嘢繼續喺呢篇嘢度撩？定係我哋可以再講多樣，我哋就開始講下其他嘢。講多樣咯，講多樣就開始講下啲個人親身經歷，有冇啲咩？都可以。好，哇！呢個我覺得係其中一個係啦，其中一個比較上出色嘅。或者係多人討論嘅，點解咁講呢？佢就話説最近請人見咗個20歲嘅妹妹臨走，有冇問題想問我？我想問係咪一定要返10點鐘？之後佢就話你係有其他嘢做，即係個HR。之後妹妹話冇啊，我通常12點先起身，睇下可唔可以返晏啲。你哋 office 有冇其他時間揀？之後佢就話你可以返嚟等消息啦。係啦。都特別嘅，即係都係啱啱講啦，即係翻工時間都係睇工種啦，即係可能嗰啲工種係真係可以翻晏啲嘅。咁但係普遍，首先我唔知呢個係咩工種啦。咁如果佢係可以嘅，其實香港即係嗰個公司會唔會都可以調？因為而家其實香港公司都比較 strict 啲啊嘛，大部分都即係你聽開都係朝9晚5噶嘛。咁當然啦，你銀行嗰啲你冇可能話遲啲開噶嘛。但如果有啲工作可以遲開，其實又冇得傾咧。不過呢個就都係可以下次討論咯。係冇問題，我都覺得準唔準時呢啲係下次討論咯。但係的確係幾有個人特色咯，幾有個人主見啦。即係唔係？因為我覺得即係公司規矩呢間嘢係規定咗咁你唔啱嘅，
你咪唔好做咯，你咪唔好見呢份咯，你咪見其他咯。即係人哋又冇攞啲槍逼住你一定要做呢份工。我白紙一字，你有幾想做，但係我配合唔到你，就即係話大家冇緣分啦。冇緣分就唔好做啦，係咪咁話先？唔係嗱，咁我又想試下辯護下啦。咁而家即係我哋唔好話 Gen Z 啦，即係而家新嘅世代，即係我哋都會想多啲提出下自己意見。即係呢度又冇好詳述啦，即係可能。其實份工作係可以，即係佢唔知有冇講到，其實我可以12點鐘返，但係我可以晏啲收，咁我呢個時間我都可以做晒啲嘢咁樣。咁其實都係提倡我哋呢個世代啲人可以多啲講出自己嘅意見啊，即係咪試下傾下咯，唔得嘅冇問題，我唔係話我一定要返12點，咁我咪早啲起身返10點咁樣咯。咁我唔知得唔得嘅，咁但係當然而家就去到嗰個勞資雙方，你係冇乜溝通，冇乜還價嘅地步，冇得 bargain 㗎啦嘛，係啊，即係我老細，我要你返幾點你就返幾點。咁當然呢樣傳統咪就係一種傳統嘅嘢。其實新世代可唔即係你都係一日要做咁多嘢，除非你話好似啱講入銀行，你可唔可以返晏啲，但我收晏啲，都做晒啲嘢，唔會影響到工作嘅，咁樣得唔得咧？不過呢個都可能可以之後再傾嘅。唔係咁，但係如果我假設我 set 呢個時間，我係有原因，我有目的嘅。所以要返呢個時間，咁而你唔 OK，咁我可唔可以繼續堅持我嘅規定先？可以，咁但係所以呢篇文佢都冇好詳細講啊，即係可能你有你原因嘅，咁但係佢 HR 你做請人嗰個，你梗係你唔 OK 啊，拜拜咁樣，即係。唔會有一個溝通嘅空間咯，因為見好多個人啊嘛，即係當你見咁多個人嘅時候，你又好難話個個都既然你唔啱，我哋冇嘥咁多時間啦，即係通常都係咁噶嘛。所以我明啊，所以而家咪就係嗰樣風氣，會唔會就係令到啲人好勞性咯？即係其實我篩選嘅時候已經揀啲勞性重嘅人啦。你即係揀啲，你唔好問咁多啦。即係唔係睇有冇能力嘅，即係可能呢一個人佢有能力㗎，只不過佢唔想咁早起身。但係佢可能佢6個鐘可以做人哋8個鐘嘅嘢，或者佢6個鐘可能做，甚至乎做得更多人好嘅工作。你呢個角度都幾好。咁所以你唔知㗎喎，但係你作為勞資雙方，你做老細嘅，我就係請啲勞性重嘅人，你問翻嚟要聽話，我理得佢有幾有效率啫。即係可能佢都想理佢效率嘅，但係好快已經 screen 咗，我唔理佢有咩效率。總之我叫你做咩，你咪做咩咯。即係你唔好咁多怨言，我對住你都勞氣啦咁樣。咁所以基本上就冇 bargain 嘅空間。佢話佢翻唔到10點，跟住就話好啊，你等消息啦咁樣。點樣講咧？我覺得如果去到呢一個位咧，就係睇比較咯。即係因為佢呢度咧，其實佢留言入邊都有講嘅。佢話嗰日其實我都見咗成即係個 HR 話嗰日其實我都見咗成20個人，係咪咧？睇下先。冇佢話嗰日都其實都見咗好多個人。佢咁樣講啦。咁如果其實佢嗰日見咗好多個人，咁你可能俾一個假設啦，話其實佢做嘢好有效率嘅。佢就算返12點，其實佢都已經比起一般人嚟講，佢可以做得更加多嘢啊，或者比起人哋可能返10點收6點，佢係可以喺12點6點其實已經做晒人哋多2個鐘嘅嘢啊咁樣樣。咁但係如果喺呢個時候，我見咗咁多個人，有另一個人其實佢同你個能力係一樣，但係佢可以返10點，咁我仲使唔使考慮你呢個同佢有一樣能力但係唔肯返10點嘅人咧？係，你明唔明啊？我明你講咩，咁但係始終能力嗰樣嘢都好難話咁樣評估，但係確實好似你話齋，大家都想即係可能 HR 自己都想準時收工，唔好搞咁多嘢，咁都係 Gen Z 嘅態度咁樣，咁所以兩個差唔多能力啦，你有咁多嘢講，因為同埋有好多因素影響噶嘛，即係你譬如如果我遷就咗你，我可以俾你12點返工。即係代表啲咩咧？即係代表一樣嘢就係話，喂，如果我喺管理方面其實會有好難度嘅喎，係咪先？咁我哋就其他人可能跟時間返工，你一個就可能獨特啲可以返12點鐘。咁跟住收工嘅時間，咁你又可能唔同啲喎。咁我喺管理上面，我又揾唔到個人去幫手做嘢喎，各樣喎咁樣，我就係返咁多。咁唔通你要我返10點，我係要留多2個鐘喺度？等到你12點收8點，我明明收6點，我都要陪你坐到8點，我先可以一齊收工咁樣樣，係咪先？即係有時唔係話信唔信得過，因為大家都唔識噶嘛。
其實我本身請你翻嚟，其實我都唔識你噶嘛，我又唔係事必要喺間公司入邊同你做朋友嘅，係咪先？咁我點可能話信得過你咧？啱唔啱啊？咁如果喺啲咁嘅情況底下，我真係好難去咁樣去到，即係去到可以俾為你破例咁樣樣喎，係咪先？你又唔係屋企人係嘛？明白嘅，所以以管理層同埋勞工嚟講，都係有一個有各自嘅睇法，即係始終因為人咧係好難管啊，同埋你好重惰性啊。即係你難保呢個人係好有能力嘅，佢真係好自律嘅。咁其實係一個對公司嚟講，好似你講，佢個位電腦都開少陣啦，電都慳翻啲。但係你又難保佢係一個好唔自律嘅人，因為佢話我要翻遲啲啊嘛。咁你真係你唔可以自律性起身，即係其實你自律性都有問題。咁難保你做嘢都冇自律性嘅。咁但係確實有啲人。佢係好有自律性嘅，可能佢朝頭早唔係為咗瞓晏啲，佢想做運動做長啲，做好運動嚟講，佢對佢做嘢工作可以再 focus 啲。咁但係佢可以做短啲嘅嘢，而做到長，即係人哋做長時間做嘅嘢。咁其實雙贏嘅，但係又佢未必係咁啦。但係呢個社會嘅信任度太少啦。係啦，即係點樣講咧？你的確即係呢個社會咧，我相信大家見得好多啦。即係尤其是而家開始有咗好多唔同嘅 KOL 啊、content creator 啊，或者好多唔同嘅各行各業都會將自己嘅工作擺晒上去網度俾人睇到嘅時候，其實大家都見到越嚟越多就係好有能力嘅人，佢做嘅嘢會好勁，或者每次做嘅嘢都係出色嘅。但係咧，你又同樣地知道其實佢好懶嘅，懶到咧可能係唔知幾耐先可以做到一劑咁樣嘅嘢出嚟嘅時候，其實都已經會令到成件事係做唔到㗎咯喎，咁樣樣。咁所以又變咗喺你個信任上嘅話，又真係好難信得過，連一開始一個好單純嘅 promise 都 promise 唔到嘅人，又真係會變咗好難即係好難去合作咯。係，所以好似成龍話齋，人係要管嘅，係啦，係確實係有好多惰性同埋係好唔自律嘅，即係好多時候有一啲公司俾佢嘅好好嘅制度，佢哋就好容易去用佢自己嘅惰性或者佢哋自己個聰明去玩到爛咗，令大家都享受唔到。其實好多呢啲情況出現嘅，因為入正路。因為其實你睇咗好多即係網上面嘅一啲人嘅討論或者佢哋一啲 sharing 之後咧，即係可能有好多都係喺度講話，覺得哇佢哋好大落差同我哋年代去做嘢嘅人嘅態度啊！以前嘅人即係可能，就算我係90後啦，我以前可能老一輩啲人都係教我嘅就係話，返工最緊要幾樣嘢，襟屌爛做冇債型，係啦。總之你肯做，你肯抵得諗嘅話咧，一定係唔會蝕章嘅。一定係會有人賞識你做嘢係一定係好行嘅條路咁樣樣。我哋以前不嬲都係呢一獅子山精神係啦，只要肯搏，一定有一片天空。冇錯。咁但係調翻轉個角度嚟睇啦，其實我問咗你先啦，我唔好咁快講住，因為我始終一個老細嘅角度啦，係咯，啲垃圾講先啦。係啦，你唔可以喺度屌你老，即係咁樣樣，即係我都同過好多唔同比我年輕嘅一代去到合作。咁你咧，你可唔可以講下你有咩感受先？感受即係同時間嘅合作嚟講，經歷係因為我自己咧遇到一啲唔好嘅 Gen Z 嘅比例都真係好少嘅，但係我都聽唔少有同事投訴過，同 Gen Z 共事其實都有一啲唔開心嘅經歷，即係例如有一位朋友從事銷售行業啦，咁佢做咗一段時間，咁都算係senior 啲，咁佢有啲 junior 啱啱新入嚟嘅 Gen Z 朋友，咁跟住咧有一日咧就佢翻到公司啦，咁啊正常應該同事翻咗嚟嘅咯，未翻到，咁就可能會遲到啊，因為 Gen Z 我唔敢話所有 Gen Z，有啲比較新啲出嚟啱啱做嘢係好易遲到嘅。咁跟住佢打俾佢啦，哇同事去咗邊啊？咩未翻到啊？係咪塞車啊？咁樣咁個同事就我今日 emo 啊，好唔開心，我想瞓喺張床度，我做唔到嘢，我好痛苦，總之我 emo 緊啦咁樣。咁跟住 emo 呢個 term 都係好特別嘅。咁跟住佢就問你 emo 咁樣你都要講聲俾我知先噶嘛？咁你都要話俾我知，咁你翻唔到嘅，等我可以好好處理噶嘛？咁同埋你瞓喺張床度 emo， 其實都會繼續 emo 嘅啫。不過你出嚟做嘢賺咗錢。可能賺錢嘅途中，或者你翻工嘅途中，可能冇咁 emo 咧，分散注意力。但係話唔得啊，我今日就要瞓喺度，我 emo。咁佢就係咁樣，事完就咁樣啦。咁就最後冇翻工啦，就瞓咗喺張床度啦。咁我同事就少咗一位 partner 去幫手啦。咁首先 emo 呢個唔係一個
病嚟噶嘛。咁當然你好唔開心，唔開心到一個程度，好似好抑鬱咁樣，確實都係病，係應該休息下嘅。咁但係呢個我就唔肯定啦，定係純粹佢只不過賴床唔想起身，我今日好攰咁樣就想瞓。咁但係就會造成到我位朋友工作上有啲影響，而且你如果真係有事嘅，你應該早啲去通知啊嘛，而唔係打俾你先至話 emo 咁樣，咁就會對佢有啲影響，同埋會係咯辛苦咗身邊嘅同事咯。呢個係其中一個朋友嘅親身例子。咁因為你始終你 Flash 睇咧，你唔知有冇加鹽加醋嘅，或者即係我有朋友係咁就會再真實啲咯。咁所以就都係有啲 Gen Z 會發生呢個問題，亦都聽過另一個例子，就係都係身邊好 close 嘅朋友嚟嘅。佢就話公司同事即係佢嗰 team 人都算係小 Gen Z 嘅。咁有位 Gen Z 咧就坐好前嘅，坐喺 office 好前頭，咁跟住即係好近老細房嗰啲㗎啦。咁跟住晏晝咧通常都會小睡片刻嘅，咁就都會。咁你小睡片刻就正常都會校鬧鐘㗎啦，但係佢就成日都唔知醒，每次咧都係過咗 lunch time 咧，佢仲瞓喺度。咁之後我個朋友就話佢啦：喂，你校翻個鬧鐘啦，乖啦，咁樣等你可以唔好過咗 lunch time 都仲喺度瞓緊覺，咁俾老細睇都唔係咁好，咁你都影響做嘢工作個氣氛㗎嘛。跟住佢話：我校咗㗎咯，但係佢整唔醒我咯，咁樣即係正常你呢啲嘢處理唔到，你唔會再抌翻個波俾人噶嘛，即係如果我哋嗰個年代就話唔好意思啊，我下次唔會噶啦，我會校多幾個鬧鐘，即係你諗定解決方法啊嘛。佢而家變咗好似射翻落個電話有問題，定唔知係啲乜嘢有問題咁，即係好似唔關我事喎，即係瞓過籠唔關我事喎，呢單嘢咁樣咯。係啊，咁呢啲係咪都係 Gen Z 即係普遍嗰個特色嚟嘅？即係係唔係特色我就唔知啦。我覺得一陣我哋就慢慢歸類咗我哋即係所知嘅經驗啊，或者頭先聽到嘅就可以有啲特點可以分析到出嚟嘅。即係呢啲都係一啲比較近身發生過嘅，而我都係算係多同 Gen Z 合作嘅人嘅，因為我自己係拍好多學生作品啦。咁基本上而家電影系畢業嘅學生都係 Gen Z 噶啦，即係咁你20歲到，即係大約97年後啦，你話2000年到啊，再後啲啦。即係如果你話20歲左右，即係2000幾年出世嘅，咁佢全部都係 Gen Z 啦。咁我同得多嗰啲合作嘅，咁無論係拍嘢啊、做舞台啊，都係多 Gen Z 同事嘅。咁其實普遍性嚟講咧，都係唔會話好多啱啱我所講嘅嘢。但係我都曾經發生過一件好，即係啱啱講嗰啲就係身邊朋友啦，咁或者係 Fresh 睇到嘅Gen Z 朋友仔會發生嘅嘢啦。咁我都曾經發生過一件事係幾唔開心嘅。咁嗰一位共事嘅人都係 Gen Z 嚟嘅。咁就話說我話啱啱我會拍好多學生作品啦，咁我就 casting 啦 cast 咗一個學生作品啦，咁啊 cast 嘅過程都好開心好歡樂，咁大家都覺得好適合喎，咁過嚟幫手啦，咁跟住就傾好多細節嘅嘢啦，咁就我知道學生作品即係比較 budget 少嘅，咁都需要多啲幫手，咁就特別係可能服裝上，咁可能未必買得到所有衫，雖然而家好好嘅話，嗰啲大牌子你可以買完之後可以退，咁樣幫到佢哋好多嘅。咁始終有一啲即係可能例如鞋嗰啲，你唔會話可以有嗰啲大牌子可以揾到。咁我都會你需要嘅我咪借咯，借出嚟幫下手咁樣咯。咁我就試完就發生咗一件事，就係借咗，然之後咧就最後拍攝完啦。就去到好後期就發現唔見咗，咁唔見咗都冇問題嘅。咁當時咧就因為我係可能你當係類似某年嘅1月份拍完，咁跟住可能你2月份已經話我可以攞翻對鞋未啊咁樣嗰啲啦，即係我幫你揾緊咁樣，咁之後再過即係可能再過多一排，咁可能再過1-2個月之後再問下，又仲幫你揾緊，咁跟住去到某幾個月再問佢啦，已經係開始唔認，仲要再追多2追先認，然之後就再去到好後啦，可能過咗差唔多大概半年啦。逃避係啦，好認真好嚴肅就打一篇嘢，我即係好心幫你，即係想大家都慳budget，所想件事
好，咁就好嚴肅咁打咗一篇類似咁嘅嘢，跟住可唔可以麻煩你？即係我都已經約話，我可以翻嚟同你一齊揾嘅，唔介意，即係都係想揾翻我自己啲嘢啫。咁樣我都明你好多嘢做，好多嘢處理，咁我不如翻嚟幫手。咁我嗰篇嘢打得好嚴肅啦。跟住事緣，因為當時嗰一份學生作品功課咧，個監製咧就係佢一位好親密嘅朋友，咁佢就冇再去指回應我，就揾咗呢位好親密嘅朋友去回應我，然之後咧就控訴我話：哇！你咁惡對待我嗰位朋友，好似唔係幾好喎咁樣。跟住又話即係佢又有好多嘢講啦，就話你對鞋你又喺因為當時咧拍嘢嘅片場咧係好混亂嘅，因為佢借咗一間廢校去拍，就做屋企景。咁基本上好多間班房咧，好似垃圾缸咁。咁但係我唔會將對鞋擺喺嗰啲垃圾缸啊嘛。咁佢就話我，因為另一件發生嘅事咧，就係你應該每一個拍攝嘅製作咧，即係比較大型少少啦，都會有唔同部門嘅，即係例如美術部啊、燈光啊、拍機組啊咁樣，咁就負責 costume 嗰樣咧就會有個服裝部嘅。咁但係佢又好個製作又真係咁明白嘅，學生作品係難好有固定嘅 crew。佢個學生作品咧嗰個服裝部咧日日又唔同人，甚至乎有陣時咧個服裝部嘅同事又唔見咗嘅。咁我對鞋咧就還嘅時候都有啲困難。咁所以佢又控訴我話我對鞋亂咁擺咁樣，梗係唔見咗啦。同埋又話我哋又導演組咁樣，咁嗰啲服裝部唔關我哋事喎。咁但係呢一個你又唔係真實出邊嘅電影製作，你係你自己份功課嚟㗎嘛？即係你係咪即係我借俾你，你係咪都應該要管理得好啲？你會唔會將你即係可能借咗學校部機，你唔理亂咁擺，你唔揾翻嘅，你要賠翻幾萬蚊唔理嘅咁樣？跟住好啦，呢都俾佢控訴完，我話我即係好多嘢都冇做好，令到件事唔見咗啦。咁跟住最後咧去到好啦，傾唔掂啦，揾唔到啦。即係去到差唔多半年後話俾我聽冇啊，揾唔到。但係之前咧問緊主要負責嗰位同朋友仔咧，佢就話仲揾緊。突然之間我嚴肅態度咗之後咧，佢揾咗另一個朋友處咧，就好確切咁話咗俾我聽，冇揾唔到。咁係因為佢嗰幾個鐘裏邊真實去抄過揾唔到啊？定因為佢之前嗰位朋友喺嗰幾個月裏邊都係喺度 hea 緊我咧？咁呢樣我又唔知。之後我就開始燥啦，跟住就。事完啦，即係喺度爭吵咗好耐啦，咁仲要同緊佢嗰位另外幫佢處理嗰位朋友單打咗好耐，又講埋啲唔係處理嘅工作嘅嘢，又喺度話下我咁樣嗰啲啦。咁跟住去到最後咧就傾啦，咁好啦，咁你想跟住佢問翻我啦，你想點處理啊？咁樣跟住我心諗，我借咗嘢出嚟，你又係嗰套嘢嘅負責人，會唔會係你有啲方案俾我？你或者其實我又唔係一定要你點樣處理嘅，即係你會唔會道個歉啊？唔好意思，我今次整唔見咗你啲嘢。咁即係如果你真係afford唔到嘅，咁其實我兩對鞋唔係好貴啫，其實一對波鞋同埋一對拖鞋，咁你咪可能同我講話，我整唔見咗，唔好意思。咁我哋即係如果你真係未必有足夠嘅資金賠嘛，我唔好意思，真係對你唔住咁樣，咁就可能未必賠到俾你。但係我哋唔會再犯你。咁我其實都條氣都順啲啊。但係佢繼續喺度又話，即係推嚟推去又話呢啲嘢應該服裝部負責。跟住去到最後啦，好啦，傾掂咗啦，話好啦賠啦。跟住好搞笑，佢就叫我。跟住即係講到話賠啦，跟住我話好啦，你賠錢俾我啦。跟住佢問我，即係佢好搞笑嗰句 exactly 嗰句嘢，即係你想要錢啦。跟住我心諗，我梗係想要錢啦，唔通我想要你咩？你唔通我要你過嚟做乜嘢啫？咁樣我梗係要翻啲錢啦。你都俾唔到對鞋我，咁跟住佢又話好啦，咁你上網揾翻，或者你俾翻張單我。你買完對鞋啲單我 keep 幾年啊，我唔會 keep 住噶嘛。咁呢個又好搞笑嘅請求，我邊度俾張單你啫？跟住佢叫咁好，你上網揾翻同款啦，揾翻啲價錢。咁啲鞋買咗好耐喎，點樣揾翻同款呢個價錢咧？咁就好啦，咁揾翻啲差唔多類型噶啦，叫佢賠啦。咁轉搞咗勁耐先至即係賠，即係我都去到最後已經好灰心，即係話你中意我呢個就係差唔多款嘅，你中意賠幾多我賠幾多，咁就你話事啦咁樣，已經去到算啦，好消極想處理咗佢，就諗完咗算數咁樣。咁成個過程就合作上好唔歡樂咯，即係你即係冇理過人哋嘅感受，即係人哋幫你。
咁當然可能係我唔知會唔會好似啱啱個 head 咁一廂情願嘅，以為我自己幫咗人啦，其實我又令到佢難受啦。咁我唔好咁客觀啦，想屌就屌啦，都咁撚燥啦。係啊，跟住就所以成件事好唔開心。但係我都想澄清翻嘅，即係我做過好多學生作品，而同好多 Gen Z 合作過，係有90幾個 percent 其實都好好。喺呢一件事真係覺得。哇！會唔會太過分啊？即係可以有一個處理得好啲嘅方法，唔係咁樣去處理咯。但係佢最尾係都有賠到錢俾你嘅。有去到最尾，我諗大概半年，即係件事發生半年到開始，即係賠翻錢。哦，咁唔係咁都好彩，佢最尾都有肯賠嘅。即係佢有肯賠呢個舉動咧，我覺得至少都未去到泯滅人性嘅地步。都值得安慰嘅。係啦，中間就受咗好多苦難啊，又喺度俾佢話我啊，大家又有少少嘈交。爭執咁令到大家好不歡而散，咁就係咯，最後因為就咁樣咯。明白嘅。咁咧當然有呢啲例子啦，但係我自己都覺得有啲就係會唔會真係用關呢個 Gen Z 嘅問題事咧？我覺得都係好人嘅呢件事都係呢件事都係好人嘅，係啦，因為即係點講咧？如果聽完晒你咁講之後，我覺得呢啲咁嘅事情咧，由古往今。都有呢啲咁嘅撚樣嘅，係啦，即係仲有啲重點未講嘅，即係嗰位主要負責嗰一位朋友仔咧，佢係大概拍攝可能有6至8組左右啦，咁佢都有2-3日係遲到嘅，仲要唔係遲幾個字，即係塞車嗰啲，直頭有啲係唔知醒，試過有一次就 call 好早。即係我住觀塘，佢就 call 我去啲好遠嘅地方啦。即係我車程過都要個半鐘嘅地方啦。朝頭早可能 call 7點鐘啦。咁我如果起身，我啲5點鐘起身啦，最慢，跟住就個半鐘過去7點鐘到啦。跟住等到佢大概11點鐘佢先出現咯。跟住個問題係唔知醒。咁呢啲都唔提啦。咁就係啦。咁呢啲都係個別嘅例子啦。咁因為我都拍攝咗多學生嘅製作嘅，都唔係真係大家都好準時嘅，真係好個別。所以好似你啱啱話齋，係咪真係 Gen Z 嘅問題咧？都真係好人嘅問題嘅。即係去到我哋呢個部分都啱啱講咗好多 fresh 關於 Gen Z 嘅控訴佢哋嘅嘢啦，或者啱啱我一啲親身經歷啦，或者朋友嘅即係親近啲嘅人嘅經歷啦。但係都確實係真係好，我都唔想以偏概全嘅，真係好特定，即係有一啲都係好好嘅 Gen Z。係。咁有冇咩具體例子好好咧？因為我做即係始終我做得多係拍攝啊，或者舞台呢啲比較 flexible 嘅。咁當然啦，你做舞台嘅都一定要按一個時間到嘅，咁亦都唔可以遲到嘅。咁當然有陣時都會有遲到嘅出現。咁但係你發現我又冇一個好確實嘅例子，但係你發現即係 Gen Z 嘅朋友仔咧，都係好有創意嘅，同埋佢哋好有諗法，同埋好肯提出意見，跟住就都好肯同。即係我哋呢啲，雖然我都唔算係老前輩啦，只不過老 Gen Z 少少啫，老啲啦，係啦，一兩個月啦咁樣。咁但係佢好肯同你溝通，唔會話你係咩我就好恭敬嘅，你話咩我做咩啦咁樣。即係冇嗰種，即係反而好肯溝通，大家一齊點樣做好嗰樣嘢，就冇話到即係好論資排輩要嗰樣嘢。咁當然基本尊重係要啦，但係其實都。我覺得嗰樣好肯溝通，好肯講，好似啱啱講話，好肯發表意見，而唔係嗰種一拳執埋嚟嗰種意見啦。其實係對成件事，特別好似我呢啲做創作嘅人係好好㗎，成件事推進得係啊。係明白認同嘅。咁我講下我自己嘅體驗啦，或者經驗啦。係即係因為即係好老實講，我做咗呢8年啦，即係 KOFG 頭嗰2年我全部都係自己做嘅。咁到近呢6年我就開始請人啦，同唔同嘅俾我嘅後輩啊，或者年青啲嘅人去到合作啦。咁我都好想講翻我以前咧，即係一路可能做唔同打工仔時期嘅經驗咧，我都係冇管理嘅經驗嘅。都有試過同啲可能 young 我嘅人合作，但係嗰個年代 young 我最多都可能頂多 young 2-3年咁。係啊，即係都未到 Gen Z 即係都未去到 Gen Z 嘅。咁所以就變咗其實都唔係管理
唔係管理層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咁老實講喺呢幾年啦，即係如果大家可能認識又或者有睇開我哋 KOF Gym 嘅人都見過我哋好多唔同嘅人事變動啊，波波浪浪啊，起起跌跌啊咁樣樣，可能大家都會諗話，哇！你係咪經歷咗好多好辛苦啊、好痛苦啊，又或者係俾啲 Gen Z 不停咁樣整頓你啊，俾後輩整頓你嘅嘢啊？咁我就好想講一樣嘢就係其實我真係冇咁樣諗過。以前好初期啱啱做老細嘅時候呢，我係有咁樣諗嘅。我係咁諗，喂，點解咁唔配合嘅？點解唔似我以前打工嘅？我以前打工，人哋請咗我就諗下點樣做好佢，俾人屌完就諗下點樣下次唔好再俾人屌。咁點解而家咁唔聽話嘅啲人咁有主見咁有咩成嘅？跟住我就開始醒啦，過咗呢幾年之後，我就會諗翻話其實唔係喎。其實個個都好正常嘅，我諗翻。其實好多嘢真係出自喺管理者嘅管理手法上面咯。因為你俾我縱觀翻，其實個個係咪唔翻工唔準時啊？係咪冇交代啊？冇成啊？其實我想講有90%以上都好有交代嘅。係啦，咁呢個其實真係同我哋咩年代嘅人都冇分別嘅。咁至於做嘢方面咧，都好有 heart 嘅，都好主動嘅，都好願意自己諗到啲乜嘢為件事更加好，都願意主動去做俾你睇，跟住話俾你聽，你有冇覺得咁樣好啲啊？即係會咁樣去問翻我嘅，即係唔會話好自把自為嘅咁樣樣。咁其實我都好欣賞呢一系列嘅態度，或者佢哋其實都頗有歸屬感嘅。某程度上我見到佢哋，而我亦都唔需要好主動去特登去做啲話好特登有 team building 嘅嘢啊。其實都已經會好肯做嘅，因為其實某程度上啦，我覺得佢哋呢個世代咧，以前嘅人咧有一種優點，即係而家佢哋冇，但係都唔一定話因為佢哋冇所以就唔係優點。以前嘅人咧會有一種諗法就叫做忍辱負重，係啦，忍辱負重就係以前我唔知你有冇聽過老前輩同你講啦，當你揾過一份工，你係好唔中意做，但係揾到錢你就揾啱工噶啦，因為通常嗰啲嘢咧就係你唔中意。但係你揾到錢個方向就啱嘅，你就留翻喺你放工嘅時候就去做翻啲你中意嘅嘢，即係咁樣去平衡你嘅諗法咁樣。但係我發覺呢，而家呢一代呢唔係嘅，就係佢有冇先揾到一樣佢熱愛或者話有興趣嘅工作，佢先去做嗰份工作嘅。咁但係正都係因為咁啦，所以我哋請到翻嚟嘅人呢，都係因為佢真係中意呢一個方向嘅工作，或者呢種 style 啊，或者創作啊類嘅工作，佢咪更有熱情咯。佢咪更加有感覺，有 motivation 去俾佢喺呢件事嗰度做啲好嘅嘢俾你睇咯。咁所以我唔知係咪因為我就係正我做緊呢個創作類嘅行業啦，所以其實我覺得每一位都係好有熱情、好有 heart 或者好有諗法，點樣同你去拼啊咁樣嘅。咁所以我又唔覺得話好係網上面講到咁話，哇 Gen Z 真係好乜嘢啊點樣啊？其實到頭來都係你識唔識得點樣同佢哋去相處咯。即係我自己嘅諗法就係。咁有冇請過一啲係好唔中意做創作，即係好似你啱啱講啲老前輩話揾一份唔中意嘅工，你有冇請過啲咁嘅人啊？冇喎。應該都少嘅，因為你始終做創作，你又唔係話好揾食嘅嘢咧，即係好似你啱啱話齋唔中意，但係揾到錢嘅創作就係正唔係好揾到錢，即係唔係話算揾好多啦，揾唔揾到唔知啦，咁啊要罵老細啦，咁就但係都唔算一種好揾到食嘅嘢，咁你做得。都係因為愛啫，係啊，都係因為中意啊。咁所以應該都揾唔到一啲唔中意嘅嘢。揾唔到啲唔中意，但係揾到啲唔識嘅。但係好得意啊，即係佢哋就算係唔識都好啦，唔識做都好啦，佢哋入到嚟咧上手嘅速度係勁快。所以創作呢樣嘢啊，或者揾到一樣中意嘅工咧，係好奇妙。即係咁當然啦，你有啲基礎，你識一啲技術係幫到你好多啦。但係就創作呢樣嘢就係你唔識嘅。只要我有黑，我學，我鑽研，我諗橋，諗啲我做唔到嗰樣技術嘅，我用個橋嚟勁過嗰個技術嘅，更加令件事可能再勁啲，即係可能撈筆嘅時候做到更多嘅嘢。其實呢個創作好玩嘅地方。冇錯。咁呢度就係講緊熱情啦。咁我哋今日唔係講熱情啦。咁所以呢，嗱，即係當我都講埋我嘅經驗分享之後啦，我覺得我哋係時候就分析一下究竟。我哋所睇到嘅 Gen Z 又或者大家網絡上面想評論嘅 Gen Z，佢哋究竟有咩特點？係啦，可能我先講3個我睇到嘅先啦。嗱，第一個呢，我就係覺得佢哋呢個世代呢係好 care 自己嘅感受多於一切。
係即係最緊要就係自己舒唔舒服先，係啦，呢個係第一。之後第二呢，就係好追求合理性或者公平。如果我聽到嘅指令或者我見到嘅規矩唔合理嘅話呢，我係會好勇於去到提出或者去抗衡或者去唔服從呢樣咁嘅事嘅。因為我覺得根本就唔 make sense 咁樣，係啦。之後呢，最尾一樣啦，我就覺得係咩呢？我就覺得係work-life balance，即係好緊要。即係我睇到呢三樣，你有冇補充？我都係近似呢三樣嘅，即係好似你話齋，我再 elaborate 多啲，就係嗰個 work-life balance。啱啱我所講嘅，佢哋分得好清嘅，即係我翻到嚟工作，佢哋就將成個工作環境塑造到，呢啲嘢、呢啲人、呢啲上邊嘅事物都係一啲工作嘅嘢，對於我私人嘅生活係唔關事嘅。總之我翻嚟，我對住佢就係工作咁樣，其他人咧就係同事咁樣。咁同埋好着重自己嘅權益咯。即係如果你話工作上都係即係，我應該要有每日有15分鐘至半個鐘嘅屎 break 嘅，咁我一定要用盡佢嘅。就算我嗰日唔急屎嘅，我都要過去坐一坐先，坐半個鐘先。呢一個只要每日坐半個鐘，一個禮拜。5 3 15，哇，100幾分鐘，煩啦，就賺啦。係。跟住就係咯，我諗主要都係呢啲，即係好着重自己嘅權益、自己嘅利益，跟住好比較多係喺自己嘅出發，即係比較少會覺得個同事會唔會我唔返會影響咧？咁當然嘅。即係好似我啱啱講話有個朋友佢做 sales 嗰個例子咁，咁如果你病唔舒服嘅，咁當然喺屋企休息啦，咁你都要話聲俾，但係你都要話聲俾人知噶嘛，咁你都會影響到人嘅。咁但係你又冇話聲俾人知，又確實唔知係咪真係病定係攰定係懶咁樣，咁你就會影響到其他人咯。但係我哋好似我哋以前個大少少啦，咁樣就會好怕搞到人，同埋就算你話我識有啲大少少，我病我都照翻，因為會影響到人哋噶嘛，就反而諗咗少咗自己啦咁樣。係咁呢啲地方其實都好討論嘅，即係如果病啦，真係唔舒服啦，仲應唔應該去工作咧？即係可能我同你同事啦，咁我病咗我唔翻，你要做埋我啲嘢噶嘛，咁辛苦咗你。但係我應唔應該病直頭唔理自己？會唔會有之後更加手尾長，或者會影響到自己嘅生活點樣？我照翻嚟做嘢咁樣咧？你又點樣睇呢一種？冇啊！如果我自己覺得，如果真係好病嘅話，就真係好睇個人咯。即係我自己我都曾經試過有啲經驗啦，就係我都覺得我哋同事好好嘅，即係因為我哋咁啱有個 project 真係開咗波埋尾啦，趕住埋尾啦，可能。聽日後日 deadline 啦，咁佢咁啱負責呢個 project 嘅同事真係病喺度撲街，咁我都真係同佢話，你會唔會有機會拍硬檔翻嚟搞到啊？頂唔頂得順啊個身體咁樣？咁如果其實佢真係同我講話，我真係頂唔順，我真係喐都喐唔到，落唔到床，咁都冇辦法嘅，我都覺得冇得話怨佢或者咩成嘅。咁你可能仲有第二個同事可以幫到手接到手嘅，咁咪搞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咁啱嗰個情況底下，喂唔係連環病感染晒，兩個同事都舐撚晒嘢，呢個 project 真係聽日後日 deadline 嘅，我就會點樣做呢？如果我自己做到嘅話，咁我梗係自己落場做啦。咁但係如果我真係唔識嘅，我真係做唔到嘅話，我就會調轉向，真係可能同個客講又好，或者我自己覺得其實我食得起嘅呢個 project 可以同大家公眾去講話啊。真係唔好意思，有咁嘅突發事，真係完唔到，我會押後少少先至推出翻呢個 project 咁樣。即係我寧願係咁，都無謂勉強我自己覺得，因為好多時有另外一啲 point 就係，如果佢真係唔舒服，真係病，你翻到嚟呢個工作環境，我哋即係你一嚟你唔舒服先啦，你有機會惹病埋其他唔同嘅同事啦，咁呢個其實都好大鑊嘅。同埋到你如果真係咁溫頓頓去到做嘅時候，其實件事都未必可以100%出到嚟，或者係一個好嘅質素、好嘅效果，咁真係無謂勉強，我自己覺得係啦。
所以呢樣嘢有好多，即係有好多 detail 嘅因素去分析。到底應唔應該咧？即係佢係咪真係病到翻唔到嚟啊？又或者其實我都OK 嘅，即係少少流鼻水咁樣翻嚟，我做埋啲嘢咁又可以唔影響人。咁就所以都好需要睇嗰個 detail 嘅。咁但係因為有啲始終冇一件好具體嘅事分析啦。咁就啱啱都有講到啲 Gen Z 嘅，佢哋比較即係着重於自己嘅。咁就覺得都會即係因為始終嗰對人都係平衡嘅問題啫。即係可能你去到幾病你又唔知，即係可能去到好少病嘅咁樣，可能佢哋就會覺得，我應該休息好啲嘅，咁始終我身體緊要，咁我翻屋企休息咯，就或者未必去到太顧及身邊嘅人嘅即係影響咁樣。咁當然我都唔係話全部 Gen Z 都係咁啦，即係只不過咁嘅例子，即係佢哋都會比較多係顧及自己權益，即係可能話sick leave 係我嘅權利嚟嘅喎，咁我梗係要攞啦，咁請咗個病假，又有糧出呢樣嘢就每個月都有噶嘛，咁樣咪照攞咯，甚至乎冇病都照攞，咁樣都有呢啲出現嘅。係會絕對會，因為我自己就咁諗嘅，我自己覺得咧，其實我頭先有樣補充咧，即係我講完嗰3個 key point 關於佢哋而家嘅性格態度嘅分析之後咧，其實我覺得呢3個 key point 咧都唔係話緊佢哋嘅。其實 OK 嘅，我自己覺得絕對 OK 嘅。即係你個人嚟講，你關注自己嘅精神健康或者身體健康都好，你最終可以produce 到或者可以 process 到件事出嚟呢個效果都係正面影響嘅時候呢，其實呢3樣都可以係一個優點。反而我係覺得啲人喺度而家就係其實佢係將一啲古往今來嘅陋習無限放大咁套用喺 Gen Z 身上，覺得佢哋就代表咗呢啲嘢呢。咁所以先會出現咗頭先咁多嗰啲文嘅內容啫嘛，即係譬如你話冇交代啦，冇責任心啦，跟住中意emo就唔返工啦。其實我覺得呢啲全部係真係都係人嘅咋，都係好講人嘅咋。其實每一個人你真係睇佢點樣去成長或者各樣嘢咧，其實的而且確有好多人咧嘅性格態度係有交代啦，有責任心啦。就算 even 佢係Gen Z 都好，就算 even 佢係以自己嘅情緒為重，要 work-life balance， 只要佢係有交代，而佢亦都唔需要即係身體健康佢自己管理得到嘅，唔需要成日射波，真係有時有需要或者1個月射1次波咁樣，我都覺得其實係好合理嘅，都唔會影響到佢哋嘅工作態度。因為我唔知你啦，我自己就唔係老細啦，我就好少從老細角度去着想嘅。始終我自己都係做打工嘅多。咁好似你啱啱話齋，其實你講嗰幾點，其實我都覺得係一啲我哋可以從 Gen Z 身上面學嘅。咁當然唔係個個 Gen Z 都係咁病態有呢幾點啦。咁但係都係一啲我哋唔係 Gen Z 或者比較奴性重啲嘅人可以學習嘅嘢，即係例如病到幾多咧？會唔會真係好辛苦啊？落唔到場，但係我都因為我應承咗要做嘅，因為我要打好份工，即係好似黎生咁，我都要即係打仗，我都要工作嘅。生命危險我都要上戰場噶啦，咁樣係咪真係要係咁咧？咁我作為一個打工仔，咁樣我就去諗。其實你自己都重要噶嘛，你自己嘅心理健康都重要噶嘛，即係你自己個攰唔攰啊，精神狀態你都係要注意噶嘛。即係你有啲覺得咁，當然你唔係話少少我唔知醒好眼瞓咁我就唔返工嗰一隻啦。咁但係你覺得可能嗰日唔係幾舒服嘅，真係做唔到嘢嘅，或者會好似啱啱話齋影響到人哋嘅，傳染到嘅，咁係咪都應該要休息下？即係都係為未來走更遠去鋪路咧，甚至乎即係有陣時真係公司未必好似個個都好似你咁好嘅老細噶嘛，即係有啲老細真係好變態，即係甚至乎你放工翻到屋企都仲要你做嘢，咁以一個你即係都未去到話係咪 work-life balance 啊？即係你應該都有放工嘅時間噶嘛。係咪作為一個打工仔都有權可以 say no， 或者我覺得唔得咁樣？咁但係當然啦，你香港環境好難咁樣做啦，因為你始終你要保住個飯碗啊嘛。甚至乎你可能有一家大細更加難話我放工唔做得嘢喎咁樣 offline 咁樣唔得噶嘛。咁但係我覺得即係都可以向 Gen Z 學習下嘅，或者係一啲人講嘅 typical Gen Z 會做嘅嘢，都可以即係奴性重嘅人都要學習下。
其實都係要休息，都係要 care 多啲自己，係咪即係要識揾翻個平衡？係咪淨係咁死做爛做啊？即係我為公司獻命啊咁樣嗰一種咧？即係有啲人即係 Gen Z 咁樣，你有啲人話佢係 typical，有啲話係病態，但係好似我哋80後嗰啲老一輩，有啲即係為咗公司賣命，嗰啲又係咪一件好事咧？咁對於一個人嘅健康嚟講，都唔係一件好事嚟噶嘛？我覺得都需要向一啲即係網絡上講 typical Gen Z 嘅一啲特性去學習下，都可能令到自己生活美滿啲、開心啲咁樣，都係一件好事嚟嘅。同埋啱啱講話其實都真係有一種以偏概全感覺嘅，即係其實我諗係一個social media 影響啦，即係基本上你喺 social media 睇到嘅嘢就係啲人最高討論度，即係最推得犀利，或者即係最多人去熱話，唔知鬧定係讚定係點樣啦，即係一啲最特別啦嘅 post 佢先至會俾你睇到噶嘛。咁可能就啱啱你嗰啲 post，即係講到啲 Gen Z 有幾離譜，嗰啲先浮到出嚟，先至睇到，跟住啲人就睇多幾個，因為你而家網絡世界就係淨係睇呢啲最高熱度嘅 post 嘛，睇多幾個就將佢定義咗 Gen Z 就係啲咁嘅人啦。即係好似我哋啱啱講過，工作上其實好多時候啲 Gen Z 都唔係咁噶嘛，其實好多都係好好，但係就好容易好似最開頭咁講啦，我哋標籤咗佢，跟住咧你 Gen Z，哇錯字。我搞錯你啲人，即係錯字都唔理嘅咁樣，你冇執翻好去。可能佢好似啱啱講話，佢第一次犯嘅啫，就已經扮佢啦。咁當然啦，咁就好似我哋話齋，Gen Z都敏感啲。你扮我我第一次做錯，我啱啱嚟做嘢，我啱啱學緊嘢，你一嚟就扮我反擊咁樣，咁又會影響好多衝突。跟住我就寫你上網，跟住佢又寫你上網，跟住一齊睇到80後嗰啲死老嘢真係好鬼麻煩。跟住話啲 Gen Z 啊真係呢度個字都寫錯咁樣，就會開始嗱呢啲就最多人討論熱度嘅，又冇乜人睇到。啲 Gen Z 其實都好啊，咁樣嗰啲 post 揾唔到，係啦，咁啊仲難揾，因為嗰啲人冇乜討論，因為又唔好插咁樣咧，又冇乜娛樂性咁樣，有啲少啲人睇到，咁所以我覺得某程度，跟住呢個風氣咧，又會我唔敢講話肯定係100%啦，導致到而家新世代比較受網絡影響嘅人咧，又會更加 sentimental 或者更加好似啱啱講話，我插你，我反擊咁樣。因為嗰個好敏感啊，對於所有嘢咧，即係一開個 fresh 哇，全部鬧緊交，已經個人咧好燥底㗎啦。哇！呢個 post 咁白痴嘅講啲嘢，跟住咧，其實你成個腦全日都充斥住好多 emotion 啊，即係唔知係咪就係咁樣令到啲人更加 emo 咁樣咧。所以一瞓醒第一件事打開手機個 flash， 跟住就哇鬧緊交，哇唔得好 emo， 今日我唔翻工啦咁樣，又唔知會唔會關呢樣嘢，但係因為始終 social media 呢樣嘢係同我哋生活而家根本係分唔開啊，因為手機太 close 啊，一攞出嚟一睇啊，你開咗啲咩啫？WhatsApp、Threads、Instagram， 你再唔係咪開埋個 Facebook？即係你嗰個 algorithm， 你一開啲嘢都係一啲比較煽動啲啊、偏激啲啊嘅嘢。咁你認到個人咧，即係你如果你唔係一個識得去使用呢啲嘢嘅人，就好容易俾翻呢啲嘢去控制咯。係啊，認同啊，因為我自己覺得你除咗你頭先講話係演算法嘅問題啦，真係一啲有 noise 嘅文章先會可以 spread 得到更多出去，所以你更加容易接觸到啲人所分享嘅呢一啲經歷。咁某程度上都係要即係可能要，譬如好似我咁，真係要咁啱睇開咗某幾篇嘢。跟住佢先會係咁派同一樣嘅嘢俾我咁樣，呢個係第一樣嘢啦。第二樣嘢可能係，我覺得係心理作用都關事嘅，因為我記得好似有啲人講過試過做一個實驗或者一個玩法啦，就係話而家喺間房入邊，可能你幫我揾呢間房入邊有藍色嘅物件出嚟咁樣，跟住咧睇入間房度咧，你發覺好多嘢都係藍色嘅。你會不停咁樣注目喺藍色嘅物件上面嘅，但係當到第二樣嘢翻去嘅時候話，咁你而家試下幫我揾紅色嘅物件啦。之後你一翻入去，你發覺咦，成間房原來周圍都係紅色嘢。咁其實呢個就係你究竟你想睇到啲乜嘢咯？如果你自己覺得喂 Gen Z 其實係一班好好嘅年青人啊，或者做嘢係 OK 嘅，你知道點樣同佢哋相處嘅，其實你會覺得哇 Gen Z 好多都好好啊。咁但係如果你調翻轉你係憤世嫉俗啊，你一睇已經覺得哇呢啲咩 Gen Z 冚家產嚟嘅，全部冚家產嚟嘅咁樣，咁你就基本上咧你就唔會睇到佢哋有好嘅一面咯，因為你當即係只要你當全世界都係敵人。全世界都會當你係敵人，即係呢個係一個好直接、好雙向一面鏡嘅道理嚟嘅。我覺得某程度上，